分別要派出一位隊員嚟對壘，限時3分鐘之內鬥食得多碗雲吞，勝出者將會獲得所食碗數所指定嘅金額獎金。頭9集最高紀錄保持者，除咗會成為大食雲吞王之外，更加有機會自我挑戰，贏取額外豐富獎金㗎。好，空手道 A 組，你哋揾邊個出賽？佢點解要揾你啊？我又上到大食雲吞大嘅。雲吞仔。雲吞王 B 組咧，空手道 B 組揾邊個出賽？好啊，好弱我想問你啊，諗住食到幾多錢先？4000蚊啦！哇，好大支啊！你個樣好似你俾出嚟咁喎。嗱，我話咧，如果你真係食到4000蚊，因為消防員都係食到400，我私得肯多4000俾你。哇！有冇啊？嗱，但係要記住啊，一定要成碗食晒咧先計數㗎。好，呢個重要嘅時刻，我先頒發根向榮俾各位隊員先，接根。好啦，預備好就開始啦。哇，嚟啊！哇，睇我哋係鬥大食同埋鬥快嘅。我見到入邊真空真係好似你考斯文喎，係。嗰啲第一碗真係幾快喎，可以同佢打氣。加油啊！喂，雲吞仔加油！哇，睇你雲吞仔加油！幫手嗌咯！加油，雲吞仔！差唔多30秒食3碗4碗喎。好啦，睇住佢哋食嘅話，加油！快樂啊！係啊，即係嗱，都話我冇講，食到4000蚊8千蚊㗎啦！快要加油緊！你睇你幾快？聲啊！我真係睇你唔出喎，你真係。哇，好快啊！快啲啊，雲吞仔！你話你好勁啊！雲吞仔！喂，等我講你。兩個先啦，食唔晒你俾，食唔晒你俾，真係我話食唔晒你，真係快好正喎。好得人驚啊！食唔晒你俾，食唔晒你俾，我而家真係好擔心啊，因為咧，哇，一分零鐘食到4碗。喂，你係咪啱啱？你喺邊度放出嚟啊？唔好講嘢，你冇騷人啊！佢驚你估你佢啊！咩時間咁早我啊你？你食唔晒你尾啊！食得晒你尾啊！今日幾多號啊？係咪兩尾啊？你好等錢使咁喎，老友。你唔好嚟做人啦！做啦，係啊！加油！你真係搏命喎！好彩有錢啦！你塊擺得好硬啊！哇！呢邊得人驚啦，講咗你 A 組先啦。我哋10碗都好犀利啊，勁過消防員。500啊，真係睇唔出。但係得人驚就我哋呢邊，我真係想訪問下你，你係好等錢使啊？唔係啊，我個口好勁啊，食唔晒你俾，食唔晒你俾食啊！哇！我真係驚我。你2碗都唔使俾。哇！得人驚，3分鐘食咗900蚊啊！哇！B 組代表一聽見話食唔晒要賠錢之後，就哩哩嗱嗱塞晒啲雲吞入口，好似冇乜點嚼添啊！3分鐘之內吔咗70隻雲吞，以20隻之差大比數勝出第1個回合啊！恭喜晒你啊！